詩篇55篇第20節，他背了約，伸手攻擊與他和好的人。我哋都講過咧，有陣時喺中文嘅聖經嘅翻譯咧，就同希伯來文嗰個原本嘅寫作嘅次序係有啲唔同嘅喎。咁喺呢一節經文咧，雖然就好短，但係咧個次序咧一樣係即係調轉咗嘅。咁喺中文嗰度咧，呢度首先就話他背了約嚇，咁但係咧喺希伯來文咧呢度咧，他背了約咧就擺喺最後喎，即係話個次序咧係啱啱顛倒咗。一開始咧呢度就講咧，即係伸手，即係佢伸手攻擊與佢和好嘅人。咁呢一度咧就特別咧，其實反映到即係呢個他就係佢係攻擊同佢本來係和好嘅人喎，即係同佢本身咧個關係係好嘅，即係唔係攻擊嗰啲嘅仇敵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，即係反映到有陣時我哋嗰個嘅人性啊，即係可能係會攻擊本身係好嘅關係嘅，或者係嗰個同伴啊。咁即係呢度咧，其實喺現實嘅裏邊，我哋睇到有啲咧係出賣嘅朋友啊，出賣自己嘅一啲嘅即係關係好嘅，其實有陣時實際就係咧，如果佢關係唔好嘅，咁可能大家都冇乜嘢嘅喎，但係正正係因為關係好咧，所以反而有機會咧係被出賣。咁呢度咧特別講到咧，即係佢伸手攻擊與佢和好嘅人咧，而帶出就係咩咧？其實佢背了約嚇，即係咧呢一個約咧，我哋喺聖經裏邊講到嗰個約咧，可以係神同人嘅約。咁呢個咧，神同人嘅約就係一個屬靈關係嗰個約啦。但係其實呢個約咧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亦都係指到咧人與人之間嗰一種咁嘅約喎。即係譬如我哋有一啲嘅合約啊，有啲嘅契約啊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喺原文將呢個他背了約擺喺後邊咧，就有個意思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佢首先主動伸手去攻擊同佢和好嘅人，咁所以咧透過佢呢個咁嘅攻擊嘅行動啊，反映出其實個結果就係證明佢咩啊？佢背咗一個約。咁所以我哋睇咧，其實我哋有陣時就睇到人攻擊同佢和好嘅人，或者出賣佢啲嘅朋友，其實亦都係背咗朋友之間嘅約。親愛嘅天父，最後我哋真係睇到喺人與人之間有陣時係會有一種攻擊同佢好嘅人，甚至乎出賣佢啲嘅同伴，而呢個就係背咗約。求主你保守我哋，讓我哋都有一個嘅忠誠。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